Hello，歡迎嚟到量化動力教室啦！哇今朝嗰個補倉呢，咁呢見到呢就終於補咗咯喎。Uni 對 ETH 呢個補倉呢，補咗幾多啊？差唔多去到14.5% 啊！我哋睇翻所有嘅交易，咁呢原本佢就第一倉呢就係3594嘅，咁去到3074先補到倉喎。大家見唔見到嗰個圖啊？大家見到個圖呢，大概係去到14.5%，即係由高位第一倉跌咗14.5% 先補第二倉，所以咧其實因為佢有追蹤止盈啊，追蹤建倉啊，佢有追蹤建倉呢個功能啊，所以咧佢補倉咧係等佢跌定咗再回升翻先補第二倉，所以咧第一倉同第二倉之間咧其實個趨勢定咗落嚟，佢先會補第二倉，所以咧佢個補倉嗰個智能性係非常之即係我覺得係可靠啦，就唔會話隨便亂補啦。如果佢係瀑布式暴瀉咧，咁就更加唔會補啦，等佢跌定咗先會補嘅。咁而家今日個大市升翻啲啦，咁所以呢，現階段呢，我見到呢個幣呢，好似都係以太坊升得好過呢啲山寨幣喎。所以呢，大家都可以睇翻就如果呢個情況呢，如果以太坊嚟緊喺升級之前呢，係可以升翻上我哋叫做嗰個牛市支撐線啦，大概係2400嗰個位呢，其實係對成個倉呢係有好處嘅，因為始終我都係做緊呢個現貨量化嘛，所以呢，以太坊升呢，成個量化呢，咁又賺幣之餘呢，賺嘅利潤呢，亦都係以太坊，咁所以如果成個以太坊係有升勢呢，其實係對呢種量化呢係最有幫助嘅。咁我哋亦都睇下今日介紹一個功能啦，介紹多個功能啦，就係點樣去，譬如話我哋都用翻 Uni 呢個例子啦，我哋介紹翻一個功能就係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即係譬如話我覺得喂而家尾單都係即係第二倉啦，有少少盈利喎，我想即刻止盈喎，我唔想等話全倉賺到先止盈喎，咁可以點做呢？其實我哋可以好有彈性，可以喺度去做翻個設定啊。譬如話我個尾倉啱啱賺咗0.41% 啦，我就唔好太貪心啦，我賺1% 走，我當咁樣啦。咁我賺1%，即係話佢升翻1%，咁啊回調翻0.2%我就走。其實可以咁樣設定喎。所以呢，其實呢個功能呢，就我哋叫做網格。如果你要用網格止盈，即係話你尾單去贏咗就即走，就唔好理手單。咁啊不斷透過我當一個幣啦，都跌得好勁啦，喺嗰個底部不斷地去上上落落。咁你其實可以唔需要理手單，直接用尾單嘅網格不斷地去拆網格去贏就走，贏就走，不斷地去透過你嘅盈利去蓋過你嘅浮虧，呢個係另一種玩法咯。所以呢，其實呢個智能持倉呢個智能模式雖然係自動化，但係你都有權選擇將你嘅尾倉平咗佢，咁啊逐單計。咁當然啦，咁你亦都可以跟翻大圍啦，即係原本呢個設定咁係即係99%，即係代表你唔需要考慮用網格用全倉去止盈咁樣，呢個亦都可以。咁啊睇下你中意點樣咯。咁我有時見到呢，如果啲幣呢係佢嗰個波幅呢，可能佢暫時跌咗落嚟，未話咁快升得上去呢，我其實都會考慮呢，有時都會用尾單去止盈嘅。所以呢，呢個就睇下你哋想要啲乜啦。咁如果即係譬如話我都可以俾大家睇翻啦。咁啊，譬如話呢個月啦，我所有嘅即係呢度嘅利潤啦，咁有啲係整體，有啲係網格嘅，有啲係網格。咁譬如話呢個啦 ，AAVE 對 ETH，咁喺4月18號啦，咁我就做咗個網格係嘛，咁就尾倉我就應該呢度我係 set 咗4%，升到4%，跟住跌翻1%，咁我就止盈。咁佢應該升到上4.17，跟住就跌翻落3.17，咁我就止盈咗，大概就賺咗0.00804粒以太。咁所以呢啲呢，你見到網格止盈就係尾單止盈嘅，即係個意思係一樣咯。咁當然啦，大部分都係全倉啊，見唔見到啊？咁同埋大部分都係第一倉就已經贏啦。咁所以呢，呢個係代表住呢，大部分嘅山寨幣呢，似乎都喺呢一個月呢，都係即係都稍為跑贏以太嘅。咁所以就會出現第一倉就唔需要補到第二倉就贏咯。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現象俾你睇到啦。現階段啦，咁就以太似乎係稍為落後嘅。咁睇下嚟緊呢個以太坊升級，咁啊5月頭啦，咁可唔可以帶翻起？如果以太升級嗰個效果係做到以太坊嗰個升值係快過其他山寨幣嘅咧，咁大家就會喺呢度見到咧，哇！整體咧，即係大部分可能都會係即係都會係即係去唔到100%嘅，咁就代表以太跑得快過呢啲山寨幣啦。好啦，咁啊今日就大概分享住咁多先，咁下期再同大家分享多啲關於呢個 CCR 現貨量化機械人嘅一啲功能或者一啲特性。好，拜拜。